灣區揾筍樓 ，Rocky 幫你手。Rocky 今日嚟到中山咧望高爾夫球景嘅一個樓盤啊！呢個樓盤咧係深受我哋港澳人士嘅一個關注啊！除咗望高爾夫景觀之餘咧，佢仲可以望到我哋五桂山嘅山景、長江水庫嘅一個水庫景觀啦，包括我哋一個別墅嘅景觀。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屋苑啦，入到嚟咧就非常之幽靜嘅。兼且咧，我哋後邊咧仲係我哋一個別墅嘅一個區份啦，前邊就係我哋高爾夫球景啦。前邊呢個萬科豪宅咧，當年講緊咧係中山嘅一個頭牌啊。嗱，呢個屋苑咧配套都唔簡單喎。屋苑嘅門口咧就係我哋1+1嘅超級市場，附近咧亦都係我哋 Coco City 啦、富野城啦，以及我哋利和廣場啊一啲商圈。咁除咗我哋 Coco City 富野城嘅一個商業配置之餘咧，我哋屋苑本身嘅自帶商超咧都係即將會開業嘅，旁邊咧又有我哋1+1超市啊等等嗰啲，包括我哋附近嘅一啲商家咧都係可以經我哋業主巴士去到噶啦，非常之方便啊！旁邊咧又可以30分鐘去到珠海嘅城區，兼且咧我哋上到深中通道過去到深圳咧半個鐘車程就可以到噶啦。旁邊咧同樣咧係我哋火炬以及東區最齊全嘅一個配套啦。而家同我 Rocky 嘅鏡頭咧望一望佢嘅一個園林，包括我哋嘅會所嘅配置啦，睇到未？前方咧就係中山小區入邊唯一嘅網球場啦。呢個網球場咧香港人士又非常之關注啦，係一個標準嘅網球場地嚟嘅。咁呢個路徑咧就可以落去到我哋別墅區啦，包括咧下邊有我哋一個籃球場啦，以及我哋嘅游泳池啊。嚟同我 Rocky 嘅鏡頭落嚟欣賞下，而家已經係全數開放嘅啦。兼且咧，我哋管理費都唔貴喎，3蚊嘅一個物業費就可以擁有呢個咁樣嘅配置環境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 BB 嘅一個籃球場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泳池啦，非常之唔錯噶。所以有會所，兼且又係一個配置好完善嘅屋苑呢，包括佢今次個價錢又係非常之吸引喎。嗱，今次呢23座、24座啲貨源呢都係非常之充足，兼且係有得減嘅。89平方係3房，仲有98平方、106平方以及120平方。而家同我 Rocky 嘅鏡頭呢上到去，帶大家參觀下。嗱，而家 Rocky 咧就上到我哋89平方嘅3房單位，帶大家望一望個交標先，陣間咧再去到82平方睇一睇個改性嘅4房戶型啦。89平方咧一入到嚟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啦，方台嘅3件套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啊。呢個客廳咧真係非常之開揚大氣，上邊嘅中央空調咧全屋嘅都係我哋個交標啊。望翻出嚟咧就係一覽無遺嘅一個高爾夫球景以及我哋五桂山嘅山景嘅，右手邊咧就係長江水庫啦。呢個咧就係中山嘅正式富人區嚟噶。落樓咧就有我哋1+1嘅超市配置啦，非常之方便嘅。咁再嚟望翻我哋休息空間啦。咁呢邊咧係做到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跟住呢邊咧係一間大嘅客房。呢個主人房咧就非常之奢侈啦，就係做到一個2房改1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呢邊咧大家可以睇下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同樣咧係一個主人房咧都係做到兩邊採光啊。再嚟同我 Rocky 上到去我哋82平方咧，再一個參考。咁呢個89平方咧，性價比又非常之高啊！講緊咧100萬左右就可以成為我哋尊貴嘅業主啦。兼且咧，今次仲有一個家私理電嘅一個補貼喎，45000蚊㗎，仲有租房嘅補貼啊，非常之有性價比。嗱，而家望一望我哋82平方。而家 Rocky 咧就嚟到我哋82平方嘅示範單位，俾大家望一望開揚嘅景觀啦。正前方就係高爾夫球景以及河涌景觀啦，望遠啲咧就係富野城 Coco City 嘅商業街區，兼且我哋有業主巴士直接過到去對面嘅商場啊，同埋咧屋苑本身都已經配置咗中港車啊，翻到香港都係非常之便捷嘅。右手邊咧就係萬科荔灣嘅豪宅區，樓下咧就係望翻別墅嘅景觀啦，兼且咧一落樓就可以享受到一個會所嘅配置啊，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景觀咧。
呢真係冇得彈啊！所以呢，咁受到港澳業主嘅關注啊。跟我 Rocky 嘅鏡頭再嚟望翻佢個格局啦，呢個呢係做到4房2廳2廁嘅佈置啊，入到嚟廚房嘅空間啦，大家可以睇到係一個趟門嘅設計，跟住呢有個3個露台嘅，望翻出去呢，對面呢就係雅居樂別墅，以及我哋5桂山嘅3景嘅交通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講緊由呢個位呢上到我哋深中通道都係5分鐘嘅車程啊，過到去深圳都係半個鐘。咁再嚟睇翻我哋休息空間啦，一入門呢就係一個公區嘅洗手間佈置啊，咁呢邊呢係做咗一個日式嘅裝修風格，嗱咁呢邊呢做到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咁再嚟睇翻呢邊呢就係我哋一個書房嘅佈置啦，兼且呢入邊仲有一個細房仔嘅，都係一個開揚景觀啦，咁呢邊呢係做到3邊落床嘅一個望高爾夫景觀嘅客房啦。睇到未？打咗個飄窗位呢，呢個房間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再嚟睇翻我哋入邊嘅主人房嘅一個佈置啦，主人房呢係做到一個非常之開揚嘅一個書房，兼且係衣帽間嘅佈置啦。咁呢邊呢係可以打通做到一個套房嘅設計嘅。咁入到嚟呢邊呢就係主人房嘅御澳缸，以及呢我哋一個3邊落床擺到2米大床嘅一個好大嘅空間。咁呢個位置呢講緊係非常之方便往返我哋港澳嘅，兼且今次呢有特別嘅促銷優惠，嗱有興趣嘅朋友呢記得聯絡 Rocky send 資料俾你，兼且呢順便過嚟睇樓。